咁東京咧就因為近新年啦，咁有好多福袋賣啦。咁睇新聞睇到原來即係因為可能好多物價都上漲，咁所以咧今年日本嗰個福袋咧最多人買嘅咧就係食物種類嘅福袋啦。咁其實你望落個價錢係真係好抵嘅，嚇好值得買。同埋成日好多驚喜㗎，買福袋成日我好想去潛，我都想㗎。其實你咪買兩個翻嚟玩下好啊！我有曾經有諗過嘅，但係我又即係擔心個行李上邊咧，咁都係買多件行李啦，咁難得，咁都係唔好啦咁樣。咁同埋即係又遇着咧，即係嗰陣時啱啱咧嗰個東京嗰個都廳咧就有一個燈影 show 啊。燈光投影 show， 咁就係喺嗰個新宿嘅一啲東京都廳嘅某一座 building 嗰度咧，咁就即係安排俾好多人去欣賞啦。咁亦都即係都安排得好好，因為咧真係有凳俾你坐啦，亦都有台啦。咁即係好似真係當係坐喺屋企慢慢欣賞緊一個 show。咁好喎，因為你香港玩出面香港，你都係棟篤企喺度望嘅啫嘛。佢有埋台有埋燈，即係可以帶埋嘢食去，慢慢嘆住杯咖啡，係咪？又望住個燈光 show，咁啊幾寫意喎。係啊，諗得幾周到喎。係啊，佢好似一入黑開始就去到晚上嘅9點半，咁好似每半個鐘頭一場咁樣嘅嚇。咁就係嗰句啦，免費。咁頭先阿馬丁就話：喂，我見到你咧，拎住個牛奶喎。咁嗱，我想知啊呢個係啦，呢個係咩咧？呢個咧就係又係即係隨緣誤打誤撞嘅啫。咁因為之前睇一個旅遊節目咧，就記得咧佢介紹過某一個車站嗰度有一間鋪頭，而嗰間鋪頭咧就係售賣咧日本咧各個地區嘅一啲嘅牛奶嘅。咁就我哋喺轉車嘅期間，突然間我個屋企人話：咦，呢間鋪頭咪就係嗰間鋪頭咯。咁就喺我哋後邊啫，咁冇理由唔試噶。咁佢個牛奶又真係非常之便宜。你買第一位定第一位啊？第一位啊，係啊。我有次又係經過一啲嘅火車站，咁咧見到出邊咧又係有間賣牛奶嘅鋪頭。咁啊，咦咁得意，咪買張嚟試下啦。日本嘅牛奶都出名噶嘛。咁買完張牛奶，咁啊一路行一路飲啦，咁樣樣。跟住入邊嗰個姐姐，喂，咪走啊，咪走啊！即係佢都當然用日文。攞翻個樽。哇，係有咩事咧？咁樣原來咧要企喺側邊飲，你要俾翻個樽佢㗎。佢驚我走咗去唔俾翻個樽佢。咁所以佢一捉住我，喂，千祈唔好走啊！你還翻個樽嚟先好走啊！你咁樣。咁另外咧，我就去咗去咁多次日本都冇去過築地市場，即係今次第一次去。咁又係嗰句。有冇覺得係俾即係劏遊客嘅感覺咧？有係嘛？有咁但係我或者咁講啦，唔係全部劏遊客，咁有啲都好相宜嘅嚇。咁但係就真係又係嗰句啦 ，people mountain people sea 啦。咁反而係覺得咧有一啲橫街啊，有啲巷仔入邊嗰啲鋪頭咧，反而就更加即係好似俾你發掘一啲小驚喜咁樣咯。例如咧？例如你會揾到一啲蒲燒嘅鰻魚乾。蒲燒鰻魚乾，即係通常係魚乾嘅啫嘛，係咪？咁佢成條鰻魚佢蒲燒咗，然後即係做咗乾咯。仲有兩樣嘢要同大家講嘅，咁一樣係咩咧？就係有一間鋪頭喺日本好多笪地區都有噶啦。佢出名係咩咧？佢話佢自己咧係炸雞皮嘅元祖，佢巴閉到咧已經將自己嗰間公司咧註冊咗噶啦，即係冇人可以。即係用佢呢樣嘢噶啦，咁佢係炸雞皮嚟嘅，只不過係少於5毫子加幣1寸。哇，5毫子1寸咯，仲要係啦。咁通常咧，啲人一嚟就會10寸、20寸噶。係啊，有冇？有。有冇分唔同嘅口味？即係冇嘅，佢係一個口味嘅，但係咧佢係會有一啲嘅調味粉咧，俾你自己加上去嘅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就算唔加上去咧都 OK 嘅。係啦，咁呢間咧就大家自己喺相嗰度揾啦，你會揾到個鋪頭名噶啦。咁就但係食炸雞皮通常有個問題就係好容易好油膩嘅感覺噶嘛。唔會，因為佢真係炸到咧係唔油噶。即係連我一啲嘅朋友咧，好怕食一啲好罪惡嘅食品咧，佢食完之後佢話要再 encore。個感覺似唔似食炸魚皮咧？似食緊炸薯片多啲。似炸薯片多啲啊？係啦。咁另外咧就係跟住要同大家介紹一間鋪頭咧，就係譬如我哋去日本買衫咧，都有幾個大嘅品牌啦。咁我個朋友佢就話：喂，我今次一定要去呢一間。咁但係你去呢一間鋪頭咧係有啲麻煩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咧就唔係近一啲
大都市啊，佢係近民居啊。咁呢間鋪頭叫咩咧？就叫 Workman 啦。咁 Workman 咧就喺1980年已經係成立㗎啦。咁佢專係咧係做工人嘅服裝嘅。咁你講得係做工人嘅服裝，當然梗係安全啦、耐用啦、保暖啦、防雨啦咁樣啦，係咪？咁佢嗰陣時嘅呢啲嘅服裝就已經好出名啦。咁而家咧即係近呢幾年咧，佢就加入咗呢一個fashion 嘅元素啦。元素係啦，咁咧就真係性價比咧就非常之高。但係有一個唔好處咧，就係要去揾啦，因為佢係近民居嘅。但我見你呢件褸咧，你話呢件褸咧，今日着翻嚟呢件褸咧，就喺嗰度買嘅，幾漂亮嘅，同埋有個特色嘅喎。係呢件褸係咩咧？佢就係防風啦、防雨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喺呢一個嘅underarm 嗰個位嗰度咧，就開咗2條拉鏈嘅。係。咁其實呢件衫如果佢係有咁多嘅功能咧，如果喺加拿大買咧，都起碼要100蚊加紙噶啦。咁咧呢件衫咧係60蚊都唔使。我見呢件衫咧，我好中意啊，因為咧佢響架底個位有2條拉鏈可以打開咧。因為你知啦，有時夏天咧，即係有時涼涼地，有啲風啦。咁你都想着披一件外套噶嘛？咁但係去到咁上下，你會覺得熱嘅時候咧，哇！嗰2個位咧，嗰2個架底嗰2個拉鏈位咧，真係哇透心涼啊！係啊，同埋即係我屋企人話咧，佢話呢啲褸咧，如果你咧要佢嗰個underarm 嗰度咧開個拉鏈咧，如果開拉鏈同唔開拉鏈嗰個價格咧係可以相差咧係由80到100幾蚊不等。即係每條拉鏈架底嘅拉鏈係50蚊一個嘅。